仆街，真係冇喎！啊，你做什麼？喂，好友曾經換過，中間有嘅，總有換次係啊，數我見到23.8兆。我見到你個嘜頭喺度喎。我買嗰時都話 in line，但我唔見喎。search 下先，直接你係咪入錯帳啊？有隻搜尋 Face 㗎 Global 你係 喎 Fans Global 啊嘛？係啊，睇撚因為住 hidden 你嗰度嘅，睇撚住你遊點喎。點解佢 hidden 嘅？點解 po 翻出嚟啊？我 fuck 點解佢 hidden 嘅？我點樣可以 invite 你哋啊？我屌！咁樣炒可以問下 Kit 喂 Kat 玩法，我想要揾埋佢啊！我想話 Fans Global 你可唔可以上水啊？invite 唔到咧，一係你 invite 我哋。 G Banks Cobos。咩？喂，我未下載完，師兄，俾時間我。快撚啲啦！下載中啊。我哋但係竟然打 Outlook 挫敗到要走去玩 Overcooked。真係老啦！其實幾好哇！笑。間掂嗰啲煮飯咯，係我哋真係咁，我哋竟然要玩呢啲好和平，一啲都唔 competitive 嘅 game。老啦，competitive 唔到佢。EDD 之魂。頭先我嗰個位落多個 EDD 可以直已死去。接打死。個頭仔嚟嘅，係啊，爭你啊！啲隻 game 都唔係咁細嘅，8G 嘅師兄。啊，咦喂！揸半。
2分半鐘。哎呀喂，掂啊掂啊！喂，得未啊你？開緊 game，開緊 game，單完啦。係，再演揮多次，入嚟啦。Fuck！竟然開依個遊戲，我真係笑撚咗。真係哇！啊！真係唔知有咩做。我覺得我哋等先而家我點樣玩越嚟越老喎。進行遊戲。有冇諗過可能唔知係驚？真係黐人。啊入！你哋全部都手掣啊有？我係啊，手掣電腦我係手掣電腦點樣用啊？我想問。話唔知喎，即係 JK、WSD、JK，唔記得咗，即係冇改制。你揀等先我控制睇下先。哦。WSAD 左 Control 空白鍵，左 ALT 咁撚難撳。我想問下你哋有冇人需要揀型啊？哇！佢應該係跟雲端嗰個 setting。我記得我喺呢度冇開過嘅 game，應該點都新。唔使揀英嘅，有咩英揀啊？外觀嘅 cosmetic。邊隻係我啊？哦，我試得啦，呢個咯。啊仆街仆街，唔好冇住冇住，呢太撚臭。個啦，呢個 Nigga 啊，唔係呢個胡鬚佬。唉，同你想玩，你係求其揾啲關玩下得㗎啦。係咪可以 assume 你哋有翻咁上下嘅實力㗎？我覺得以我哋智商冇乜問題。以我哋嘅我試有嘅下先應該。我手喺打機出身。以我哋嘅智力嘅話，我哋就玩啲黐線嘢啦。係。唉，雨林比較咩激戰。黐線嘢？雨林有激戰，冇錯，我哋玩雨林有激戰。乜撚嘢嚟㗎？因為我唔知有冇玩過。因為我買咗 DLC，你哋如果唔想玩主線嘅話，就可以玩 DLC。
我都知知咩用其實主要係用嚟買嚟同女玩。竟然知咩係雨林游擊戰？光暈嗰個，係啊，我屌！唔知啊！等待其他玩家選擇轉難為，唔係我唔關我事嘛嘛。我未撳啊。有5條玩緊啊！即係點啊？其實我唔係好驚。咩？講緊邊 part 先？你講緊5條友個 part 啊，定係？雨林游擊即係戰啊！而家呢個要玩啲咩啊？我哋我唔知咯。用啲見有關就玩啦，而家。 OK，嗱，我哋花分要700分嘅。試試操作先，可能要改制陣間。Coming soon。唉，嗱，我哋要做嘅嘢咧，嗰個係咩嚟㗎？死啦，係咪士多啤梨啊？士多啤梨要切完之後咧，然之後哇，屌啊，唔撚識睇喎！我咁冇新任務喎。啊，朱古力俾你哋。啊！我撳咩掣？我攞唔到嘢嘅。睇下 setting 先。Chips。 Full SD。啊？等陣先啊 SDA 咪先？點解係 P？點解 P 係向上啊？做乜嘢我都係做呢個 Shift 喎真係。唔係喎，setting 同我做嘅嘢唔同。係咯，setting 同我做嘅嘢唔同喎。喂？哦，佢唔係喎，唔係，等先，我改一改掣先。我都要改掣，但係我掣已開經始計時啊！你慢慢。我掣已經改咗咯喎，上邊 dash 係 A， 喂啊，我去左下近。HGFGH 執起啲嘢喎，大家。喂 ，fuck！ 佢唔好抌嘢過嚟先。你見到嘢？咁抌啊！係得，知點用啦，你知點用啦。屌你老母先，屌你先。唔得喎，我改咗滑鼠掣，滑鼠唔得嘅。喂，點啊你哋？喂，放唔低啲嘢喎，睇下，淨可以無情開頭。咁撚柒嘅。放唔低啊你！放唔低喎，點算啊？嗰啲掣我哋得 WSD 有反應嘅，點解？我都係，同埋 I 掣咯點解咁？ ，I 掣無情開頭。喂，你哋冇理由喎！你哋係咪？我覺得表情係有 E 咯。 E 啊？我想問你，知喎當時左掣右掣側鍵嗰啲有冇反應啊？當時左掣右掣冇反應喎。冇啊。你出翻去搞 setting 先。屌！你可唔可以？一次我試多次。係有 control 度咧，啲掣完全唔撚同㗎。我係 P 係向上 ，L 係向左咯，點上邊？ E 係 pick up 啊嘛，E 係 pick up，然之後 space 係 dash 啊嘛，然之後 Q 係 emo 嘛。我係 I 喎，我係 I 咯。你可唔可以撳咗個 default 掣啊 ？default 啦，你可唔可以變 default 啊？你學咯，唉，都唔夠我放低咧。default 跟住出嚟睇下啲掣撳到，你撳到咯，你手指咪撳到咯，見到你攞到嘢啦。唔係啊，但係佢係 shift 啊，我係撳 shift 啊，但係佢嗰個寫 control 嘅喎。我放唔低喎，都係放唔低嚿嘢唔係佢寫空白鍵執起啲嘢嘅喎，但空白鍵係冇反應嘅喎。冇人傾。shift 有反應咯，得 shift 有反應咯。喂，唔撚啊，我師兄。ALT 有反應咯，但我切唔到嘢咯，問題係咁樣會。放唔低嚿嘢喎，而家就係。唉，我改。定係因為冇嘢切啊？咩啊？我切啲俾你咯。你哋要攞個棉花糖去燒啊！我批咗斬咗好撚多木俾你，你攞個火爐度燒棉花糖啊要。呢個朱古力嚟嘅。改完掣佢都冇改喎。呢個櫃度攞棉花糖。擺幾多個木啊要？一嚿嚿啦，一嚿嚿啦，個爐夠熱㗎啦。然之後你邊個棉花糖？粉紅色嗰嚿啊，然之後擺上去燒，係啦。
唔到嘅。搞唔掂喎，都係喐唔到。你要攞支叉叉住佢，你要攞支叉叉佢啊！攞支叉叉個棉花糖。屌！我就可以擺低支叉啫喎。我放唔低喎。過唔到去你哋嗰邊啊！都冇用嘅，你打晒啦啫。帶我出去啦，交唔掂。出。咩事啊？我周度就撚埋添喎。出去睇一睇掣啫，真係喐唔到我先啦。冧劈，得我翻嚟。夠。冧劈456喎。咩叫冧？我冇冧 pad 喎個 keyboard。我唔知我呢邊 setting 點睇㗎。我問題啫，唔係佢 setting 咧，佢 setting 咪有2頁嘅，係。第一頁係一個 player 嘅，係啊。跟住後第二個咩 dual keyboard 咧，個 player 2先係我咯，我發現。哦。唔知點撚解，但係頭先真係咁。你有開過，我試下係咪先。冧 pad 456啊嘛，哇！點解個 save lock 有個125升嘅？咩事？屌啊！等先。唔係跟住 ABC 個 setting 啊？咩呀？我用。屌呢個我打晒㗎咯，玩波。好新。打撚晒。我試下得唔得先？好似跟住 tick 喎。係咯，呢個啊。個啦，然之後你入去試啲掣啊！反正我哋未開始送餐之前，佢唔開始計時啊。OK。哦。翻工係咁。又係我哋兩個一邊。你嗰邊多啲嘢做，理論上。等先。哇！呢個先改掣㗎，得啦，我知啦。好似得咯。你試下攞起啲嘢睇下可唔可以叉住個棉花糖燒。你點樣叉住棉花糖？撳咩掣叉住佢啊？你應該係你攞起嗰嚿嘢嗰個掣嘅，其實就係。你試下可唔可以掟個棉花糖上去？掟去個爐度。我擺低，你代我試下。叉唔起喎先。你放完上去再叉。你放完上去再叉。唔係你攞支叉攞個棉花糖俾我玩啦。我幫你 test 啊。添唔關事喎。點叉啊？黐撚線啊！點叉住啊？我叉先放上去。俾翻粒棉花糖啊！俾翻粒棉花糖。俾個木我試下起咗依個爐先。有冇興趣燒嘢食？喂，擺咗棉花糖上去喎。咁我俾擺到我俾哦，係咪？我俾木你咯。咪燒到差唔多先。你擺個棉花糖上去啊！擺個棉花糖上去，我你擺低。我俾木你啊，係啊。一擺棉花糖上去。你攞走支叉係咪？你要攞走支叉先啊！攞咗啲叉放唔到啊！呢個爐唔着㗎。頭先你又擺咗棉花糖上去嘅，嗱而家咪燒緊。得，擺度啊，擺度啊。然之後你攞叉走佢，佢熟佢熟 L 咗之後，你就攞棉花糖叉走佢。熟未㗎？唔係咁撚難啫，但係熟未啊？我覺得唔係抌，你抌得上去㗎嘛？真擺上去。我完全唔覺得佢有熟喎，因為你正常會有進度條㗎，你嗰嚿嘢。係咯。
咦？但係我真係抌到上去喎，仆佢個街，佢係黐住嘅喎。咪要叉啲朱古力嗰啲先啊！我知啦，佢真係我知啦，屌，放塊餅上去。係啊，你夾晒啲嘢上去先，係啦。譬如我而家俾嚿朱古力你，切好咗嘅，跟住你夾埋個棉花糖上去，夾埋個棉花糖上去咁樣，咦？就哦，咪叉起個咩事啊？叉起個餅係啊，擺個餅你叉起佢，叉唔起個餅嘅啫。喂，咪先黐人攞呢個嘢上去燒先，啲 pattern 試到七七八八啦。我係攞得個棉花糖要燒啊！你見唔見到個棉花糖有下邊有個叉？得嗰個攞個柴過嚟啊！攞條柴嚟先啦。點啊？攞條柴嚟先啦，插隻火啊，攞去燒先。我哋都直接啲入去佢就你自己可以。你一人一個爐，你自己玩爆佢啊！係咯，我冇發覺玩喎。OK，槍 game 啊，都係槍 game。係啊！我屌，原來棉花糖要切㗎，仆街！我屌！真係屌！我屌！我真係好難咗。真係屌 ！Escape Simulator。好嘅。喂，得啊得啊。嚟！喂，得！我要碟啊！你我啲碟俾。得。係。窿！爆炸！係啊。OK。要攞啲餅啊！第一個 ready 嘅，第二個未 ready。第二個要餅加棉花糖擺。餅加棉花糖 OK，呢兩個都 ready 啦。如果你哋 OK，我哋可以開始嘅其實。咪燒多浸先啊！係。點解燒多柴過嚟？知啊。要熱多啲嘢過嚟啊嘛！真係，啲洗棉花糖過去先啦。我哋唔好處理，唔好俾任何時間處理啲棉花糖，係直接啲洗棉花糖。啱啊！我哋睇下上去攞。Pat face。掉定啲木俾你哋。其實呢個都係 R 又要槍法又要 pat。喂！角色扮演。冇啦，都棉花糖啊！成地都係啊！係咁啊！C 波唔使似啲槍。喂，夠啊！太撚多啦！難聽。哇！太撚多啦，成地都係啊！可唔可以插翻起啲嘢？屌！點樣又唔係我哋食嘅，唔緊要。喂，開波 ready 你。喂，揼啲柴過嚟先啦，踢啲柴。俾翻啲叉嚟。俾柴。俾啲餅我啊！餅抌到成地都係嘅。咩啊？我唔係好多餅嘅其實。得 OK。抌晒成地都係嘅先。喂，你早講啊！插咗嗰啲棉花糖，你要攞去燒咗先喎，哥。同埋。你俾柴過嚟先。屌喂！你不停咁掟塊餅落去我砧板度切柴啦！你快切啦！切咩啊？全都冇餅。嚟人！喂公子食餅。我真係。喂，着火啦！未開始。都未開始玩。未開始已經結束。但你高猜不透結局。我想講我可以開始未？我得㗎啦，嚟啊！嚟咯！你哋要洗碟㗎，陣間我攞碟俾你哋洗啊！要俾啲柴喎，隔離個綠色喎。喂，你冇位有啊！喂，好撚逼！屌，行都行唔撚到。細碟。俾碟過嚟。好撚逼嘅。碟都冇位擺。碟都冇位擺。碟都冇位。靠你嘅。叉落得。好。好似喂邊個擺個餅上去燒啊？戇鳩啊！喂，可唔可以擺塊餅上去？係啊，咁就上得咯。OK。成地都燒好嗰啲。係啊。有啲碟放下邊咯。知啦。
可唔可以俾啲朱古力嘅？屌我個朱古力櫃全部都係餅。你搞啲棉花糖俾我啊！最近啊，你得閒劈啲柴過嚟啊，啲爐得翻一個著㗎。係得。屌我啲柴上邊又係餅。我真係全部都係餅。你呢個係全部都係餅。餅意義。餅意義。真係。莫非你就係上帝？我細碟，我細碟。係啊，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，哇！好高效率我哋呢個餐廳。啊！一係你入 pet face。果然同寶打係唔同啲。G 錄低咗啊！等陣諗下點樣同佢解釋啦。未法先叉你，喂，好撚多棉花糖。喂，你切啲棉花糖先。喂，真係切咗先知。啊！我細碟，我細碟。切咗先知。估唔到你哋都有翻咁上下關於 Overcooked 嘅知識。好柴啊！喂，燒唔著有嘢。翻。知啊！屌。嚟柴。OK。啊，佢邊啊？你掉咗入去啦已經。係啊。快啲。仲需要啲咩啊？煮咩？要柴啊嘛。真係唔知。柴啊！呢個快。呢邊兩個其實好撚多餘咯，嗰邊忙好多好似。我呢邊你哋曉啊，其實我呢邊就真係忙啲嘅。3條友，冇計冇。嚟咯喂，餅啊！餅 OK。嚟呀！喂公子食餅。餅啊！餅加糖，餅加糖喎，爭一個。喂，呢個送得，呢個送得，呢個送得，下面呢個。得，幫佢嚟。餅加棉花糖加朱古力，朱古力我切。你揾人整個棉花糖俾我。點解到呢個燒緊？上埋呢個睇下得唔得？上唔能切咯。啲燒唔上唔掂啦。上唔切咯。就話下次成千分啊！我哋。幾時啊？基本啦。Pet face 做得好啊 ！Pet face， 我極度懷疑得呢關有，下一關開始應該冇 pet face。我要 continue 啊！你哋呢個就係咁講啦，唔到啊！撳 space bar 都唔知點解唔可以淨係諗住 continue 就 continue。真係得。嗱，800分咁下次嘅，我哋呢度行錄低仔。我即刻計時喎。係啊，餅加棉花糖。屌啦聲。我整棉花糖。劈緊柴。OK。喂。喂，個個劈緊柴嘅點解？喂。YOLO啦！有啲掣好唔順手。我幫咗。喂，你嗰啲嘢搞掂就攞走啦。都咁冇手咩而家？蕉使咪切咧？蕉試下先。要啊！仆街，蕉都切用手啦。要切啊！用手啦，粉腸，屌！喂，冇木啊！嗰個棉花糖燒。推走我師兄。唔好意思。蕉加塊餅，我加光。餅光就等於我。喂，啲碟要攞去洗啦。姐，我哋腳隻碟啊！餅。啊！即係擺唔到上去嘅。摩啲卡啊！其實我哋不停要有棉花糖。我可以煮你棉花糖。煮你。得朱古力喎，師兄。我知。我自己搞。我細個攞埋個餅，呢個搞掂。之後呢個又搞掂。喂。OK。點啊？天冇事睇錯。
乾柴烈火。我撤招，我做招嗰個。你做招好，好，冇睇碗。打餅好似。我到棉花糖盒。得加塊餅。你餅啊！你餅。繼續撤招。攞棉花糖要揾人攞起啊！唔該。擺招嗰度。係啊，擺招，然之後俾你夾埋個棉花糖搞掂。緊柴。幫我嚟。要點。我攞緊餅。係。係撚咗。跟朱古力。屌咁多陣，你一個都搞掂。未有乾淨碟，需要乾淨碟。有一隻啊。擺低。加餅就上得咯做緊你，幫緊你。我成條柴送過去，當朱古力咁樣搞。fuck。嗰啲炭香味。你呢個都得。我應該上埋呢啲應該 OK。係咪朱古力？我頂住。係揸個朱古力。整個朱古力。即係一碟就咁劈喺嗰度。哈 OK， 應該夠。棉花糖啦。冇啦。又可以鬧街。算係咁啦。洋葱跳舞。喂，咁西沙兩位，西沙。急咗咯。你哋有冇嗰啲咩3粒星強迫症？話呢啲 game 都冇咁買做咩？真係，我哋完美主義噶嘛。咁多位900分，呢關要900分。哪個問多嘅突然之間？因為第一個係 bad face 啊嘛。哦，乜嘢叫旅行背包啊？背囊哦，你要喺人哋嘅背囊度攞嘢啊！我哋每人會孭住一個背囊，你要喺我個背脊度攞嘢，我要喺你個背脊度攞嘢。fuck。我要點啊？有 bad face 喎。喺我背脊度攞包皮，我咁攞完包皮之後點啊？跟住切啊！切啊！要切你包皮啊 ！OK。跟住咧？跟住我整 pizza，使乜焗啊？要番茄要切，芝士要切，然之後將佢擺埋一齊之後，跟住我哋就攞去焗。芝士喺我度喎。係啊，芝士係啊。你行過嚟啊！你孭住。係，然之後係番茄。咦？嗰啲 nigger 豆係做乜鳩？你孭住芝士啊！仆街。係啊。格豆喺邊啊？nigger 豆揾唔到喎，喺邊啊？nigger 豆。你係咪仲有個背囊啊？喺呢度啊！我見到呢度啊！要切。鬧下街先。喂，我哋有得劈 face 喎，原來。喂，開背脊攞幾塊包皮出嚟啊！直接抌喺地下啦，呢左邊又切包皮，右邊攞唔到。我撳咩掣啊？要你攞㗎。要隔離攞。你哋69咪得咯？點樣69啊？屌，唔係點啊？個芝士人係邊個啊？冇啊！周子啊 ！OK， 你夠啦係嘛？攞佢啲芝士出嚟啦！右邊啊，芝士嚟呢邊。芝士呢邊呢邊，得係。唔可以講粗口住咧。呢個有反應啲啊！多啲先，師兄。都可以。屌！
好撚暈。喂，你攞到啲包皮冇撚晒啦。OK，我哋呢啲包皮留啲會冇撚晒㗎，係啊，淨係留芝士啊，淨係留芝士。一直係留包皮仲要啲喎。係啊。係做啲咩？咁攞翻啲包皮翻嚟咯，又啊！嚟攞翻啲包皮啊！隔離有包皮。得先，切埋呢個，切開有條引。嚟，包皮大先。包皮。你睇下你會唔會攞到啲芝士消失？都會啊。啲芝士會消失啊！又芝士消失緊啊！得啊，夠啦。咁啦，包皮緊要啲啊！我嚟啊！喂，你唔好掉我垃圾桶啦！喂，要焗仲要焗㗎，其實。係啊。嗰啲 Nigga 豆嚟㗎，唔緊要啦。得啊，焗啊！切完包皮就放喺地下。唉，真係好。二代餐廳經營。嗰個 Nigga 有 Nigga 豆咯，包佢焗先。咪先門你要擺佢焗。爛口。喂，你唔好咁嘥嘢啊！喂，着火啦！喂，原本嗰啲無啦啦擺咗包皮水，我點上啊？屌俾你 off 埋晒。咩啊？要燒㗎嘛，唔係咩？咩啊？真鳩咪？邊個擺咗個番茄啊？邊個啊？屌我冇垃圾桶掉撚咗佢㗎，冇垃圾桶。呢度，垃圾桶。點啊？踢完未我哋咁？其實我哋可以開波，我哋熟悉晒啲嘢點做之後就可以開波啊！你哋 ready 啊 ？Are you ready？可以燒定多少少嘅？喂嚇！啲 Nigga 豆係點運作㗎？切咯，切完之後攞去燒。我哋有 Nigga 豆 pizza 有得啦，可以上。有啊。你係有禮㗎咯。係啊，3、2、1。要 Nigga 豆 pizza， 我哋要即整，我哋已經冇存貨啦。有 Nigga 豆嘅。係有 Nigga 豆。Nigga 豆喺度啊！放上跌到。唔係呢個焗燒咗㗎啦，已經唔得啊！即係呢度再焗緊。焗緊。包皮咧？包皮喺嗰度啊？點啊？一定要芝士，一定要番茄啊嘛！嗰3樣係一定要有。喂，要有人洗碟啊！我洗。你睇住個爐先，個爐真係爆。我睇落。我哋未有碟。喂，你翻落嚟喺個爐度。過嚟攞碟啦！呢邊。有冇第二個 Nigga 豆 pizza 啊？爭芝士係嘛？擺低，我俾芝士你。唔係我攞，咪爭番茄啊！番茄得，切緊俾你。跟住要攞去焗啊！我哋可能要整2個搞法。Nigga 豆 pizza， 爭番茄。我切緊，我搞緊。細碗啲碗喺邊度？下邊雜盒。下邊都仲有碗㗎，下邊仲有。上邊都仲有碗。你搞掂就上啦，番茄同埋包皮唔知都係必需品。係啊，番茄同包皮其實全部都係必須，爭在你要唔要 Nigga 豆嘅。2 B 我都2 B。Nigga 我都 Nigga。呢個係焗咗味嘅，呢個係。呢個係啊，我哋要碟就洗得㗎啦。冇碟喎。係啊，洗攞去左邊。過嚟攞碟，我洗緊啦。過嚟攞碟。呢度碟。Nigga 豆 pizza。冇碟，又冇碟。下邊有碟，下邊好暗嗰度有碟。係啊。Nigga 豆。處理緊一個 Nigga 豆。我唔整 Nigga 豆，我唔整 Nigga 豆。一個正常 pizza。pizza 應該有多。因為我攞唔起個芝士，戇鳩啊！驚人。喂，要碟啊 ！Nigga 豆 pizza 上得啦。我細碟。
即係我喐我，喂，我過嚟攞碟。有碟，一隻碟，一隻碟，係。要玩就係同我添。兩隻碟，兩隻碟，兩隻碟，兩隻碟。 total 兩隻，依度有。得。我過嚟攞碟上。喂，你擺翻低，擺翻低。哦都得。一個正常 pizza。正常 pizza 處理緊啊。哇！拉腳嘅，仆佢嗰間。係啊，我哋 rubber band。拉腳多過拉腳多過 Apex。一嚿豆，一嚿。細緊碟。需要就過嚟啦。睇呢個呢架豆，係啊，你盡量上埋佢啊。大哥手抽手抽 yes。 ，OK，啊 ！Still here。唉，1000分。1000分啊，簡單。 easy。屌，唔通我哋以後集合變咗話 overcook 算？其實 OK，起碼唔會爆拼先。真係。都係。首先俾人拉腳都係開心。好彩有啲戰鬥力。喂，要撳 space bar 你哋，邊度撳咗啦？邊陣個啊？正代嗰個啦，睇嚟。慣咗冇咁滯。我哋玩呢啲啦，呢個係比平時更加難。有冇 pet face 先？唔知，高機率係冇。哦，嗱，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第一個 option 就係切魚啦，第二個 option 咧就係掉啲麵粉啦，掉啲料入去，然之後攪，然之後攞去蒸。我晾到人衫先。吓？呢個 timing 晾衫，咁我哋爆開咯！哇，黐線，我哋玩 portal 啊 ！fuck！ 掉啲嘢俾你。跟住咧，邊度有得煮啊？左下角煮啊？紫色門嗰邊啊，紫色門嗰邊啊。或者你學綠色門去右上角啊。唔係，你要同啲麵粉一齊攪過先，你要同啲麵粉一齊攪過先啊。好啦，啊收字，你咧？喂，等先，我擺唔翻低隻碟，唉。你攞嚿肉過嚟，攞嚿肉過嚟。係啦，嗱，攞翻嚿肉過嚟，係啦，咁樣咧，譬如我哋第一味菜咧係麵粉加肉啊嘛，咁你掉入去啦，掉入去攪完之後，呢兜嘢攪完之後就攞去蒸，蒸完之後擺碟就上得噶啦。中間呢兜嘢已經合咗啦。係啦 ，OK。好嘔心喎，呢個遊戲。係啊。即係呢度我過去，跟住再要焗一陣，再要蒸啊。係啊，有蒸，蒸完之後你就可以倒翻嚟擺翻個兜俾佢。我屌咁撚複雜。Kevin 關，你以為？跟住我就要行紫色，翻嚟依度送餐。係啦。喂。然之後我已經整咗啲蝦啊！我整咗啲蝦，然之後你翻去左下角搞啦，切啲蘿蔔俾你，之後我再切啲肉俾你。我仲要洗碗喎。係。正常嚟講，洗碗應該係有代哥負責。唉，算啦，等 OK 嘅，明白點玩，等代哥翻嚟先啦。就係呢啲嘢，你可以掟穿個 portal 嘅，你知唔知？咁樣㗎？係啊，你可以掟過去，掟翻過去咁樣。嚇咁我就係依度係咁掉啲肉。係啊，你掟啲肉俾我切，然之後我再掉入去搞咁就係㗎啦，其實我應該就係企喺度係咁掉食材。係咁依次過嚟。係咁依次過嚟。不過我依次唔中咯，唔係手掣。俾啲麵粉嚟啊！麵粉大啦，得。着火。
喂，你係咪行錯路啊你？唔係啊，着火咁啊上嚟咯。你睇下你嗰度救唔到啦，綠色。太合咗。合咗啦。OK，我覺得我哋 coordinate 下，我哋企喺邊，守喺邊個崗位就 OK 嘅。唔係，我就係企喺呢度掉嘢食先咯，一開波，跟住同埋負責守門咯，應該。OK 就可以啊，我哋係應該咁玩。跟住我呢度做運輸，然之後我幫你射啲嘢過去。嗱，你係咁射嘢過嚟，跟住我再幫你射紅色波頭嗰度，然之後射晒俾周代攞去搞完之後攞去整。其實我哋如果4個人嘅就好撚 fit。係啊！What the fuck？冇 pet face？ 係冇啊，等你重睇啊！唉屌！代哥你減，哎呀你應該俾代哥減明要做咩先？代哥識啊！代哥以前識玩，代哥玩過呢啲關嘅。唔係晾衫啊！屌你講緊呢一關啊！仆街！嚟啊！開公子食嘅。唔緊要啊！周代一路學一路玩啦，一路玩一路學啦。啊！的確的炒啦，點有傳送門啦？俾我。喂，唔係個人過。你度 put on 啦。人唔使過去喎，師兄。係啊，人唔使過去啊！你掟啲餸過嚟啊！點樣翻嚟啊？咪掟啲餸過嚟，我呢度負責咩嘅啫喎？你負責搞啊，係啊！我覺得你負責你搞咯，係啊。蘿蔔，搞。我要蘿蔔。喂你，做緊蘿蔔。你乜都揀一餐。係咁掟俾我，係咁射俾周海。屌你老母真係！喂個碗抌唔到出去喎，但係仆街。撚到九彩啊呢邊！我過嚟幫你。我可以幫你送餐嘅，我幫你送餐嘅可以。我求其整啲嘢先。喂，仆街！係嗰個碟咧？嗰個碟咧？都未上碟，都未蒸好，師兄。你攞右邊個蒸籠，你要上碟，係啊。我要翻去啦，要翻去爆炸。攞翻個兜走。喂，屌個兜擺喺度，完全唔知整點。不明液體啊，仆街！不明液體，真係不明液體。喂，啲麵粉嚟啊！啲地下啲嘢卡撚住，我行嗰個蒸爐嗰度。個蒸爐蒸緊啊，做咩啊？得。冇嘢做，我有咁嘅。俾緊肉。喂，你過去幫下周志嗰邊着火啊！我呢點就爆啦！我幫你上菜啊！屌個碗喎，最主要係搞嗰個碗咧。係啊，哇！唔係科研半你都唔見嗰個嘢喎，去邊啊？細碟。見到啦。你搞掂，你就射去，你就攞去整啦。好啊。射啲麵粉。好啊。射緊啲麵粉俾你，射緊啲麵粉俾你。蘿蔔我切好再俾你。佢知要做咩？仆街！唉，撳錯掣。邊度倒咗佢啊？其實上面左上。OK， 見到邊？喂，攞出嚟先。蘿蔔嗰三個擺埋一齊已經合咗噶啦喎。係啊，要倒咗佢啊！倒咗佢。屌行錯門啫，好撚核突。好撚難搞喎呢個遊戲。喺呢度開始有啲燒。嚟，俾咗蘿蔔你。個兜係咪搞完㗎啦？個兜嘢係咪可以攞去整㗎啦？係啊，你幫我睇咗龍先。幫你睇㗎。我要蝦，唔該俾啲蝦我。得。好撚柒你，可唔可以揾人掟啲蝦？喂，可唔可以冇個波頭？我唔得，你過去幫周子，爆開要爆開。個蝦就爆咯喎。掉咗蝦啦。得。我過嚟幫你處理。蝦要切仆街。係啊。
連續3個肉，連續3個肉。見到。屌個人就過嚟，唉！有啲麵粉。有啲麵粉。佢反正其實我覺得整唔切。好啦，出到啲嘢。隔離嗰。你攞過嚟，呢度有碟。好，你上去屌！要啲麵粉，俾多一個麵粉。想收工。係分分係攞麵粉掟鳩你。屌！其實唔係咁差啫，我哋 miss 一個啫嘛。嚟一次咯。嚟啊！嚟多次啊！記住撳 B 喎，即係撳右邊嗰粒掣，即係撳 restart 嗰粒掣喎。嚟。而家。我撳咗繼續好似。係得。OK， 收線掟晒啲料過嚟先。識㗎啦。係。點解嚿肉回翻俾我嘅？撞門翻彈翻出嚟。如果應該全部嘢都要切㗎嘛？係啊，要蝦。好炸應該係。喂你都幾多過分？你真係周袋嗰個位一含咗，你不如放周袋。出咗事。發生咩事啊？啲嘢疊埋一齊，唔緊要。係啊！即係都回翻去。你掉幾多俾我真係回翻幾多俾周袋。係佢自己跌入去個蝦，隻蝦仲新鮮，佢自己游入去。喂，跳錯門，仆街！你一個兜有4樣材料。屌，佢自己跌入去㗎，真係自己跌入去，仆街！難啊！屌，麗人。亂鳩咁嚟。哇！隻 game 比幾好嘅 hitbox 蝦喎，要2個蝦喎。陣間得一個就要切多個蝦。啲兜冇撚晒。喂，點解嗰度？哇！黐線。啊你開狗。help。喂，我想講啲 photo 聲嘈撚到。我過去攞碟洗啊！我得閒。得閒抌啲麵粉過嚟啊！有啲。係啊，真係抌啲麵粉過嚟。都勁黑心企業啊！幫你教授。佢勁黑心企業咯，其實啲嘢煮好就抌落地下，搞唔撚掂咯。黑心盜餐。左下要救。左下要嚟緊。掉麵粉。要麵粉。係咯。喂，屌變咗2個蝦添。抌佢。我哋浪費食物嘅情況。好撚多蝦喎。浪費食物嘅情況，好似變咗美國咁款。我要麵粉啊！要麵粉啊！哇！唔係蝦啊！少少人都過埋嚟。哇！我試埋出街嘅哇！人都過埋嚟，人都癲。真係人都癲。你 OK 吧？喂，我哋已經 miss 咗個單啊！執翻個碟先。仆街 miss 咗。哇 ！OK。左下。你揀。得。OK。我過你。呢個搞咗未㗎？喂，呢個搞咗㗎咯。搞咗。我哋根本就冇咁多蝦。啱搞。根本就冇咁多蝦㗎。點解好多麵粉？即係行埋都冇到一麵粉啫。肉啊！見到。嚟啊！喂，爆炸！仆街！喂，仆街！啲執翻上邊全部都麵粉。幾好嘅麵粉放題。喂，整啲肉過嚟。喂，我都肉啊！洗碟啊，搞唔掂啊！你自己搞食材，我要洗碟。得，我知啊。I know right。好啦，碟嘢蒸好。
真係細碟喎，真係細碟，差啲碟上。係啊，唔係喎，佢窿喎。我過嚟幫你上。差碟咋，啲嘢蒸好晒好似。係。碟咧？冇碟啊，洗緊啲。我洗埋上。洗多個。由九衝過去紫色嘅門咯，上。喂喂900 900。OK。咁係咪啱啱好啊？ 900係。我唔係700 OK。一齊有喂，好撚混亂咯呢個 game。得。如果聽朝冇嘢做啊，繼續玩啦。邊度有嘢做啦？梗係屌。聽朝代嗰日冇嘢做啊？要翻工啊！打陣我發曲先啦。真係。唔係啊，我講係你哋今晚啊。我翻去請老闆食餅啊要。千一分啊！食咩餅啊？千一分。學標啊咁。大家屌唔屌？咩屌唔屌啊？千一分。呢個對呢關咯。我係啊。唉，屌啦！今晚未必咁早翻到啊。夜少少 OK 嘅。OK。好夜喎都真係。今次你兩，掉啲嘢過嚟啊！我要仆街。要麵粉，冇要雞蛋， pair 要朱古力，冇 pair face。要雞蛋。哇，好準到。朱古力要切，代哥切，要雞蛋。切緊。OK。夠啦，太多，唔使。陣間都要用㗎。周落去煎。攞周字去煎 ，OK。仆街佢過嚟會唔會？仆街。俾翻個兜你。太撚多麵粉啦。嗱，你而家咪 feel 到太撚多麵粉啦。上一個先。呢個係要再煮。呢個要煮啊喂，但係呢個爭雞蛋。上咗啦。雞蛋你自己嚟啦。雞蛋唔使切㗎，雞蛋唔使切啊？雞蛋唔使。我打落去。OK。喂，你俾藍莓嚟，藍莓使唔使切啊？藍莓要。兜啦。你攞啲碟俾周志洗啊。好。周志落去煮。碟放中間，碟放。周志落去煮。我哋跟住上喎，有冇啲提子剩咗先？係啦。黑提。哎呀知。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黑料理咯。上啦。搞完之後上啦，算你攞碟上啦。上啊，YOLO。上啊！屌你老味。朱古力啲雞蛋。要雞蛋係啊，你攞去搞。但係周兩電輪流嚟嘅。周志攞去煮啊！下邊嗰兜死人嘢要攞去煮啊！要雞蛋。我哋意思嘢改咗。點解我哋？雞蛋，同埋要麵粉。雞蛋 ，yes， 你整多係雞蛋。得啦。哇！喂，爭啲，OK，得。OK。着火。呢個上得未㗎？呢個可以。呢兩個上面兩個煮得。得。好。俾翻個兜嚟啊！要攞翻啲碗過嚟喎。係。切緊嘢咩？我哋點解要有個兜喺呢邊㗎？咩事？下邊嗰啲着火啊！攞過嚟俾我食。係啊，你唔好攞個鑊俾我，攞碟嘢俾我。喂，仲有，差人着火啦！差人，我哋冇碟啊，你連兜食啦。你咁差聲。雞蛋啊！喂，得唔使俾我，俾翻你自己。Save your love。你仲要洗碟？喂，好掂啊！都唔關。右邊好薄。你要攞去搞啊！
要洗咗中間有兜嘢你要攞去搞。洗換呢個雞鏈，朱古力切咗喺度，我洗碗先我。係洗碗先。喂，啲兜嘢攞洗碗去嘅下邊個兜嘢。我10幾秒啊，我洗晒碟先。得，冇問題。啊，有咩想咩？煮，呢啲全部都要煮啊！第一你全部都要煮。下邊好啊！我哋搞好咗，你要煮。嗰個右邊係忙啲嘅，右邊要攞食材係飯。有細咁多人，有邊一條友派條友過去，有乜派就周子做隻狗咁。冇得過，有冇走過對面㗎？係咯，走啊！仆街，飛撲係咪過對？OK，收到你。喂 test，射咗乜嘢意思落街？要多啲雞蛋，哦，呢就雞蛋隻都要啊嘛，雞蛋唔得。係啊，係冇錯。得，夠。朱古力係切，唉，後飛就周子攞去煮啊！我切嘢啊，係我切嘢用第二碗，你試下咩？係攞去煮，呢兜都要攞去煮，3兜都要攞去煮。我搬開碟先啦，啲碟翻應該我呢邊先啦，滅火筒嚟仆曬街，我睇係滅火筒都係變咗一嚿，碟放地下啦，碟入俾翻個兜嚟。喂，啲碟奸商。麵粉使乜切㗎？麵粉唔使錢，俾翻個兜嚟，但係要抌過嚟。唉，你俾個藍莓，我爭個藍莓，你差樓。係爭個屎咩？要俾我切啊！係得。唔係上面嗰得爭個藍莓啊！我知你講乜？喂，你唔好攞撚咗個藍莓走啦，走！黐線，你抌俾我啊！我得接咁。有冇耳費？攞翻個鑊。喂，呢度兩個麵粉都倒咗佢。得。呢個可以煮。好。有冇成兜嘢抌過去？我都想啊。乾淨啲。呢啲係搞咗未㗎？乾淨啲一個。呢啲未啊？呢啲未搞。呢啲麵粉要計。仆街！啊，唔使順序上得啦。唔使。Hello。係得。擺低。要啲麵。煮得糖。要啲麵粉。喂。碟放地下。呢個可以攞去煮。碟放地下，真係好撚無良。放地，碟放地下，搞掂㗎啦！碟放地下。喂，唔掂啊！嗰啲嘢去晒你嗰度，你唔好再煮得。啲雞蛋其實幾正，碌下碌下。俾翻個兜你。我切個朱古力。切咗。擺低。中間長得。得。好，非常之好。攤麵粉咯，糊糟碟俾你。嗰個煮咗佢中間上藍莓上。有下邊嗰兩個煮得。煮。下邊兩個煮得。下租咗 ，sorry。要麵粉啊，但係。係俾翻兩個兜我哋。係就話俾啲麵粉我哋。得俾翻你自己。個意思，OK。污糟碟。呢碟佢。咦？唔係喎，呢個未搞喎。藍莓。搞。係。幫我嚟。你咪掉落街！至好。去嗰隻碟啊！至好掉落街。係啊，藍莓嗰個未 L 完㗎，未搞完。我先個煮好㗎啦，俾翻隻鑊你。客人冇碟啦，連鑊食啦。係啊。仲冇嘢上得啊？冇啊！你呢個未煮嘛？係啊，未煮啊，係未搞啊。呢個搞完㗎啦嘛？呢個中間。呢個搞完㗎，中間搞完。咪知嚇？其實右邊係真係要多條友。其實右邊真係。嗰邊其實幾得閒。其實我哋呢邊我哋淨係負責喺度。
麵粉麵粉，不停咁樣落同埋抌啲嘢落火。不停咁落紙啊！其實周子嗰邊要洗碗咧，其實嘥好撚多時間咯。佢都係負責，我哋負責切好啲嘢抌翻河。俾送我哋啊！係啊，開場乜都依晒過嚟先，等我哋喺度開始搞下。你要掉啲餸入去，掉啲餸入去搞啦。等一等。中間可以攞住，中間可以攞住，中間2兜可以攞住，中間3兜可以攞住。唔使，我自己嚟，俾翻啲兜你。嚟。然後我哋就擺翻啲兜去周子開住。係啊，我哋幫佢哋 recycle 好，執靚佢，然之後等佢直接開攞住。佢有搬嘢係，我哋幫佢執。朱古力，我哋朱古力。你要掉啲朱古力俾我先。地下有嘅。幫你，交翻俾你。係，中間可以攞去煮2碟。3碟。全部攞去煮，煮完應該咁啱好可以推翻我哋度啦。我哋可以。跟住又可以洗。係你要擺低，要雞蛋。快啲。要洗碗，等啲嘢自己飄翻過嚟，我哋執開。洗碗先。上得，有碟嗰個。碟，急咗。啲料要你自己嚟有一個爭個蛋。有件。有一個煮好喎，冇碟啊。係啊。冇碟啊，好晒。得，冇問題。你慢慢搞住先。呢個可以。呢個搞好喎。有隻。中間個3兜都係攞去搞。中間個3兜都可以煮得。我嚟。俾翻晒啲兜。中間2隻乾淨碟。吉兜。你攞碟咗，可以咩？要攞去搞。周子餐呢個時候轉洗碗。我掉啲藍莓俾你先。好。呢個係咩？呢個要攞去煮。俾啲麵粉，俾啲雞蛋。中間可以煮得。下邊嗰啲熟㗎啦。非常之好。係你借住。嘥。我哋煮多1兜就得，我哋煮多1兜。入咗呢個無我嘅境界啊！雞蛋同麵粉要你自己醃入去。然後我哋呢度開始冇嘢做。啊！我哋仲冇煮得呢度。可唔可以攞碟過嚟？嗰個煮得啊！上面嗰個。煮咗。哦，手。煮埋嗰個應該得啦，佢唔扣錢就得。收錢。你講嗰次嚟煮啊！樓下呢兜嘢你要煮咗佢。啲碟可以唔使理啊，夠碟㗎啦。攞起個碟就得，係。得。煮。OK 掂。係得。個碟咯。得啦，冇嘢，我哋已經趕唔切㗎啦。唉，掂啦。成就解鎖埋。跳場啊！呢個真係。依家係。你明佢？你特別係啊！緊要，我覺得可能好快就會有一關係周代自己單邊。咁驚人！嗰啲劇情我從來都冇認真睇過。多好，淨係知係洋葱跳舞係狗嘅跳。幾好啊！得，喂你聽朝我翻工嘅時候，你夜晚得唔得閒？屌啊！
你代歌我實得嘅。哇！我唔知